天若有情啊，若果他生，好勁啊，滑啲啊！大家有冇個農場夢呢？整個湖養下鴨仔、天鵝、放羊，睇住兔仔跑嚟跑去。去泰國食個飯就得啦。今次同大家去距離曼谷市中心1個鐘車程嘅 I Love Fun 農場咖啡，大僆仔放電，大人放鬆下都啱噶。坐入面就有冷氣啦，坐出面哇，成個度假村咁啊！泰菜甜品乜都有啲嘅，菠蘿炒飯呢啲基本嘢都食到。好大陸場。大格仔。喂，佢自己遠嘅喂，大佬，我想食都唔得。玩嘅大部分都免費，車仔同埋火車要另外俾錢嘅。咁車仔呢，100匹可以全場走2圈噶都。都唔係咁渣噶，冇問題。有料嘅。好，我而家上咗去車。好驚！快嘅啫，我唔敢踩晒啊！佢入條路咁渣。哦，兔仔啊，個兔仔。哦，係喎，有啲凳。係啊。幾凳。哇，好驚啊！唉，揸車。哇，好驚啊！哇，天若有情啊！若果他生，好驚啊！哇，天若有情啊！好勁啊，滑啲啊！型啊！繼續享受下，黐喺個靚仔嘅背脊嘅浪漫。車仔都好貴，40匹至少游咗我3個圈，好抵玩啊！大人坐係有啲窄㗎吓，唔好勉強。彈床啊、鴨仔船嗰啲都係免費任玩嘅。哇！鴨仔團啊，去啊！你唔轉彎嘅？踩嗰時咧，鴨仔會跟住你架船，好得意啊！好近啊！我係有嘗試過踩嘅，不過咧佢太窄，我隻腳喐唔到啊！係啊，所以就唔使錢嘅嗰個船咧。玩隻鴨仔咧，我自己本身就1.8米幾高嘅，咁我隻腳咧長度咧係1圈都踩唔到啦。咁啊浮啊浮啊浮咗出去，又唔知點樣翻去咧，係有啲瀨氣嘅，有少少危機感嘅。但係咧又着咗救生衣，有近岸邊，應該都冇事嘅。咁啊最後我係成功上到岸，亦都撈埋佢上岸添。帶埋僆仔嚟可以免費玩水上滑梯㗎，環境都幾乾淨，冇咩味嘅。開10收10，時間都幾好預，建議大家晏晝過嚟，黃昏咪到咯，玩完再食飯，唔會太曬又唔會太趕。下次嚟曼谷，你又會帶邊個嚟呢度呢？